大家好，我又係神嘅實況主，咁我就係改名都係改超速大衛噶嘛，咁我以後就自稱超速大衛啦咁。我哋嚟挑戰跑號無雙。呢一個定呢一個呢？其實呢個人改個名好搞笑。我哋就實況跑號啦，今次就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本身電話咧有啲麻煩。而家同你哋講，我會喺星期2、3、4定時發布影片。但如果係考試，我會事先通知你，通知你哋呢班咁熱心嘅觀眾。唔識形容，詞窮啦。冇啊！係啊，跌咗落嚟啊！唔係啊嘛。聖代。係呢個嗰個教咗係咩？睇下我哋今日可唔可以去到終點？其實呢個有分關數，每種顏色就一關。即係話我而家已經排咗2關，進入第3關。換虛空會唔會好啲咧？虛空會唔會比較大力好運呢？大家識呢度 3、2、1 Go shoot！ 虛空好似虛空太重啦。聖代。呢個地圖太叻㗎啦，唔好意思，我唔挑戰呢個地圖。咁點算呢？我咪唔拍呢？錯！有乜可能唔拍啊？為大家觀眾帶嚟嘅實況，我哋玩呢個啦，咁就搞錯咗，唔好入嚟，我係要機械人戰鬥。如果有人殺我就弊啦。Let's go. 大家，我要開始跑啦！哦！呢個我已經發現咗用，你呢根本就唔使。下先，翻去個廁所。各位觀眾，好抱歉啊！啱去完廁所，我唔記得開返個攝錄裝備啊！去到終點嗰時，點解個跳掣冇喐嘅？跟住就喺度個跳掣冇喐嘅，穿入去先發現我冇開。各位觀眾唔好意思啊，咁我哋就嚟上去睇下啦。其實我冇玩過呢個地圖。其實轉呢個我會暈
之前有時我玩其他跑步地圖，有時都係咁。去終點嗰度啊！哎呀，呢張地圖因為上網見過好多人玩，都知點玩。好啦，終極時一飛，2、1，好啦，我成日一啲都唔好玩。希望大家鍾意嘅話，可以點個讚或者互相訂閱。但如果要互相訂閱嘅，請喺下邊留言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知㗎啦。大家可愛嘅觀眾，拜拜。聽唔聽到啊？呢個神全民槍戰，唔好信佢，唔好信佢。之前佢話要幫我儲值，其實佢已經盜咗一個 V6嘅賬號啦。佢之前盜咗我一個，唔好信呢個神全民槍戰。大家睇睇到未？神全民槍戰，千祈唔好信佢，一定唔好信佢盜過我賬號。亦都多謝各位大大肯睇我個觀眾。真係好多謝你哋，因為你哋肯睇我片睇到最後，我啱特登停一陣嘅。製造勤快點時間，其實之前有一次節目我差啲中鹽龍，我真係好想買鹽，冇鑽石。好啦，大家拜拜。呢個就係我啦，最右邊嗰個，最右邊嗰個，最右邊嗰個，中間嗰個係我細佬。介紹親戚時間已經結束，請